泰式生醃咧，好好食，好想再食飯，所以就自己整。咁我訂咗呢條刺身級嘅三文魚，勁大條咯。結果其實咧，我係諗住分3個唔同嘅形狀嚟進行嘅。首先就係三文魚片啦，基本啦呢個，跟住就係一大嚿嘅三文魚就咁食啦，然後就係三文魚麵咯，即係好似烏冬咁樣。咁樣咯，再切一半。跟住切一嚿係成條咬嘅生醃麵條，我覺得有啲難，咁樣起雙飛先。呢堆咯，咁樣當三文魚麵咯，都 OK 啊。好唔好食啊？鍾意啊？你知道好食啦係咪？知道好嘢嚟㗎係咪？好大嚿呢個，係咪好香啊？哎呀！食咗啦已經。唔好切太細粒嘅，切太細粒好辣。我可能要曬成支豉油。冇嗰個渣汁嗰個嘢添。好靚，生醃汁，泰式生醃汁，啱啱個三文魚片啊，用返呢個加埋落去，終於到咗醃好嘅時候。哇，好泰味啊！嘅蒜頭真係超好食。第二個食法，生醃三文魚麵，變咗其實係厚切三文魚。好撚大碌，唔鍾意，都係切片好食啲。Hello， 我係林火，嚟緊我會拍多啲唔同類型嘅片，大家睇完記得幫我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拜拜。